Hello， 大家好啊！咁我就係男神 BB 啦，咁就食堂，好開心今日簽咗好多單，超開心啊！好開心啊！今日琴日咧開咗直播，跟住咧簽咗幾多單 ，Fanny 過數，但係到最後都冇過，你流失咗今日幾個客。蘇州過後冇聽答啊 ，Fanny 係好開心啊！我同埋咧，我條飲食片同埋嗰啲片咧，全部都做晒啦。我聽日開始減肥，係如果咧蚊期同大家講啦，1000蚊嘅港幣就可以每一日咧收美金。我而家係唔使返工嘅，我同你講。如果你想知道點解咧，咁你快啲 inbox 我留電話啦。係啊，快啲幫我分享咗條片先啦，你哋好開心。咩嚟㗎？糖嚟㗎？係行翻出嚟先。咁咧 ，Miss 咧，How are you？咁咧想同大家講聲咧，我而家好開心啊！我今日咧，終於本應可以攞到2000蚊㗎，跟住之後咧就有1000蚊咧俾佢扣咗月費啦，跟住之後咧就自己套現咗1000蚊，咁過多3日又攞多1000蚊，過多3日又攞多1000蚊。我而家有2個戶口，咁即係我而家大概 around keep 住都有16000幾蚊。係啊，每一日都會俾你㗎，我每日都可以兌現㗎，只係1000蚊㗎咋。係啊，分享咗啦 ，OK。你知唔知啊？好開心啊！好多人，我首先好多謝即係相信我嘅朋友啦，好多謝好多客戶啦，都加盟咗我哋呢間公司啦。咁我哋呢間公司呢，即係講明㗎，就算你係李嘉誠都好啦，佢都係只係用1000蚊玩呢個 game 嘅啫，個個都係用1000蚊去玩呢個 game。咁啊，每一日佢有5蚊嘅美金累積啦，直到你即係發展到你個團隊啦。咁呢個團隊又不停複製人啦，咁到最後呢，3000蚊美金一日指日可待，300蚊美金我即刻換一間大屋，換別墅，跟住邀請晒你哋身邊所有嘅粉絲入嚟我屋企度打邊爐，全程我請啊！你哋如果真係想了解多啲係關於嗰個1000蚊嗰個計劃嘅話呢，咁大家呢係可以第一時間呢就inbox 我留電話啦，係啊，咁希望同埋希望大家可唔可以幫我分享條片啊？唔該晒你啊！咁咧，你想唔想睇我撳鐘仔？講笑啊，好開心啊！總之即係我捱咗1年幾啦。由我出道嗰段期間，同拍嗰個做自己編劇執導去拍嗰個忍不住的眼淚，即係其實捱咗1年幾嘅時間，其實都好辛酸嘅。成日都揾埋啲錢翻嚟我嚟交租，都唔夠食。其實好多藝人同歌手咧，真係好辛酸嘅，因為佢哋又冇正職。係嘛？但係今時今日我好開心，因為我唔使返工，每個月都而家眼前就咁樣計算，就每個月都有16000蚊到啦。咁呢，我就感恩嘅，係啊。咁就所以我而家要努力啲啦。咁就我因為我有2個戶口啦，咁所以呢，我好快就會賺好多錢啦。係啊，咁希望大家如果你哋都想知道點樣用1000蚊一個計劃係可以令到你，佢仲係講明話一生一世只係用1000蚊啫喎，係啊，咁就之後呢，就可以令到你呢由每日累積美金越嚟越多，跟住呢就去到3000蚊美金一日，哇正啊！我都恨咗好耐，希望大家可以幫我分享呢條片啦，我而家要返上樓啦。